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哋慢中中旅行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次我哋由港島出發，去江山、米子、鳥取、宮島同埋大阪嘅。而呢集呢，就講我哋係由江山搭咗2個鐘頭嘅 JR 火車去到米子。咁我哋去到米子觀光局呢，就安排一架的士啦，咁就6000 yen，咁就俾我哋玩咗2個幾3個鐘嘅。我哋最終呢係揀咗去景港嘅魚市場啦。咁的士司機好好人啊，介紹咗呢喺個魚市場門口對出呢有一間餐廳，咁係食咗一個唔錯嘅蟹刺身飯，同埋魚生飯都好鮮甜啊。我哋呢就去咗睇鬼太郎嗰條街啦，同埋呢就係買咗啲鬼太郎嘅燒餅食啊。我哋真係好好彩遇咗一個好好嘅的士司機啊！咁原本呢個路線呢係會直接翻去米子站啦，咁但係呢，其實我哋嘅酒店呢距離米子站呢大概要5分鐘行過去嘅，咁但係車程呢其實都係5分鐘，咁所以呢的士司機就好好人，佢就話不如我車埋你哋去到酒店啦。咁我哋呢就揀咗入住呢一間溫泉旅館嘅。晚餐呢，我哋仲安排咗係當地最知名嘅紅草蟹餐。呢一間溫泉旅館呢，就有好多唔同 pattern 嘅浴衣俾我哋選擇。同埋 check out 之前呢，就會幫我哋影一張合照。check in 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望住個靚景啦。咁佢有一個好舒服嘅休息室啦，就係呢喺 reception 一轉入嚟呢，直望就係噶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走入去睇下個休息室有啲乜嘢先。餐廳呢就有自助形式嘅 welcome drink， 有2款果汁同埋黑豆茶，仲有咖啡。咖啡機呢隔離呢仲有一啲呢和果子。我哋就斟咗啲黑豆茶啦，同埋呢試一試佢個鹽蒸饅頭，都幾好食㗎。少少鹹少少甜咁啦。喺個休息室呢望出嚟嘅景呢就係咁樣㗎啦。我哋呢就喺度放空啦，睇住啲浪花拍岸啦，咁喺度 hea 下都幾舒服噶。咁我哋休息咗一陣呢，就去啲太設風呂度玩下啦。因為呢太設風呂呢就唔喺主樓嗰度，咁我哋呢就要換一個木屐出去嘅。佢嘅形式呢就先到先得嘅，你入咗去攞咗店門呢，嗰個時間就係你噶啦，都要靠大家自律啦，都係半個鐘至到1個鐘就出嚟啦。咁由太設風呂嚟嘅。我哋呢有幾間，咁我而家先揀咗呢一間嚟試下玩下先。佢提供咗戰地毛巾，都幾乾淨。我哋就入到第2個太設風呂啦。咁呢個呢就應該係貨俾老人家嘅。咁而家available，所以我哋用咗佢先啦。咁就可以最多用45分鐘嘅。你頭先就望到出去海景啦。咁裏面嘅環境就係咁嘅，咁就比頭先嗰個就細啲咯。我哋呢就試咗最近海嗰2間，咁就未試呢2間嘅，咁而家可以試好耐。跟住我哋就試咗霆鋒呢個大啲嘅，咁佢有2個位置俾人浸浴呢，一個就係木盤嘅位置，另一個就係磚嘅位置咯。浸完呢，我哋就翻去主樓度啦，就食晚餐啦。餐廳呢係望到海景嘅，我哋晚餐呢就揀選咗紅楚蟹餐。一去到呢已經見佢擺放咗即係紅楚蟹喺度啦，同埋呢亦都有啲前菜。咁見到個鍋物呢，都係擺咗一啲蟹同埋一啲蟹膠喺度嘅。咁我哋就根據佢台上面嘅指示呢，咁就逐樣進食啦。咁我哋呢食緊嘅前菜嘅期間呢，就有職員呢放低咗呢刺身啦。咁亦都呢有一隻放低咗嘅刺身蟹嘅。咁同埋呢教我哋點去點汁啦。跟住呢有個蟹嘅全隻蟹喺度呢，就係教我哋點樣去用味噌嚟點嚟食啦。跟住呢就去講到呢嗰個鍋物啦，就要點樣放落去啊？咁係放幾耐啊？咁樣咁佢詳細講解俾我哋聽咯。咁因為呢米子係近海啦，所以呢啲海鮮都好新鮮、好鮮甜㗎。紅楚蟹呢雖然唔係大隻啦，咁但係呢都啖啖肉嘅，咁我覺得呢都幾鮮甜㗎。食咗紅楚蟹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食鍋物啦。真係原汁原味，好鮮甜啊！跟住呢，就嚟咗2個啱啱炸起嘅天婦羅啦，咁啲皮都好薄㗎。喺同時呢，職員呢就用鍋物剩低嘅湯呢，就愛嚟整咗個粥俾我哋食㗎。跟住呢，食埋個甜品啫喱呢，就已經好滿足啦。
食飽飽咧，我哋就走咗出去酒店專屬嘅沙灘咧，去散下步。呢度咧就係個沙灘望返去我哋酒店嘅景啦。大浴場咧係直接咧望落嚟呢一個沙灘呢個位置嘅。露天風呂咧就喺呢度浸噶啦，聽住海浪聲真係幾舒服噶。浸完浴咧，個人都有啲睡意啦，就返咗去酒店房休息啦。房間裏面咧有個私人風呂係望住海景嘅，我覺得都幾正噶。一早起身咧，仲要冇乜人，咁可以咧開住個窗咧嚟望住個海景嚟浸浴，好正。帶大家睇睇整間房間啦。咁呢個就入門口啦，跟住呢個就係洗手間啦，呢個就係沖茶嘅地方。哇！你頭先見到啲海浪拍埋嚟真係好正啊！咁喺私人風呂隔離咧就係化妝間啦，同埋咧淋浴室啦。亦都有安排到衛浴產品啦，風筒。喺電視嗰邊咧，仲有一個俾我哋 hea 下嘅地方。第二朝咧，我哋又喺返同一個餐廳度食早餐。不過咧，今次就唔係喺窗邊度坐。咁佢嘅飲品吧咧就係喺我哋嘅後方嘅，咁而咧其他食物咧就佢會送到嚟台面啦。佢哋嘅早餐咧就比較簡單啲嘅，咁會有沙律啦，有燒魚啦，同埋有豆腐咁樣嘅。咁燒魚就係自己燒啦，佢會有個爐，咁佢會點着俾你哋。咁有粥啦，咁咧亦都有3碟咧我嚟送粥嘅小碟喺度嘅，其中一碟咧仲有明太子添，同埋有啲豆乾啦，同埋玉子喺度嘅。仲有碗湯同埋咧生果，酒店都好貼心啊！咁佢咧俾咗好多鬼太郎嘅公仔我哋啦，去打卡，同埋咧佢哋會幫我哋嚟影一張合照啦，去留念嘅。不過咧我哋返到嚟屋企就唔記得咗去 download 翻個 soft copy 咯。我哋咧就用咗3000蚊啦，就住咗呢一間溫泉旅館，就包咗早晚餐嘅。咁我覺得咧都幾滿意，因為咧佢好乾淨啦，同埋個環境好幽靜，食嘢嘅質素咧都係唔錯嘅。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咧，我都覺得幾滿意咯。而且咧喺我哋房裏面嘅私人風呂咧係加分嘅，因為浸完之後咧真係覺得滑咗。開心嘅時間過得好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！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段片嘅話，記得撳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KK Travel 慢中中旅行團，拜拜！